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會同你哋測試下呢一個多功能嘅薄餅機啊。咁我就喺淘寶度買嘅，買咗呢一隻紅色，而呢個插頭咧係我改過嘅，佢本身跟機咧係跟嗰隻斜腳插頭啊。佢都會跟埋呢一個大大嘅碟啦，就俾你放呢個即係粉漿嘅。一嚟就梗係要睇個說明書啦，咁佢話用之前呢，就用濕布抹下佢啦，跟住呢，就喺上面搽翻啲油。至於個粉漿呢，佢就冇提到應該點樣去整嘅。咁於是咧，我就問翻嗰間淘寶嘅鋪頭啦，咁佢就話咧係用半碗麵粉，再加呢個半碗水，再加蛋啦同埋油嘅，咁啊都好似好簡單。咁即係話粉同水大概咧就係1:1嘅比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照住佢講嘅方法去試下，咁我就試下用100克嘅麵粉先，再加100克嘅水，但係呢個咧好似太結咁喎，咁啊再加多少少啦，我加多50克水左右啦，咁跟住就再加隻蛋啦，攪勻佢。咁我哋而家即係想試下啫嘛，所以就唔使咁認真嘅，咁啊再求其加多1斤嘅油落去啦，咁就用普通嘅粟米油就得噶啦。咁呢個樣睇落去咧都係即係結身嘅，結結地嘅。咁睇翻個說明書啦，咁佢就話開機之後咧就等3分鐘啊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倒個粉漿落去啦。咁因為我頭先就冇好好咁去攪勻佢，都有少少粉粒嘅，咁啊唔緊要，因為我哋都係試做嘅啫。嗱，但係而家咧就等咗大概分零鐘啦，佢個板咧其實都幾熱下噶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就唔需要等到3分鐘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搽啲油上去嗰個加熱板嗰度啦。咁我而家試下先，放落去，哇，喳喳聲，好勁咁喎，所以我覺得驚啊！我應該係早咗攞上嚟咯。咁佢塊粉皮咧就比較細啊，唔緊要，我哋都整翻佢落嚟先。今次咧我就會大膽啲，將嗰個薄餅機咧就壓落去啲粉漿嗰度。哇！今次真係大張啲喎，但係中間咧係有個窿嘅，唔緊要，我哋補翻佢先啊。咁因為個粉漿本身未攪勻啦，咁所以有個粉皮上面有啲粉團咧都唔緊要嘅。但係你睇下佢都幾有彈性嘅喎。食落去咧都覺得係即係覺得係煙韌彈口嘅，都幾好食喎覺得。但係做得幾快咧，都係發現中間好容易有個窿咯。就算係即係放落去耐啲先攞上嚟啦，又或者放落去之後好快咁攞翻上嚟啦，又或者喐下佢先攞翻上嚟咧，點嘅方法咧佢都係會有個窿嘅喎。咁就冇辦法啦，就要額外去補翻個窿啦。而家咧我就準備好一啲蘿蔔啊、葱啊、青瓜，仲炒咗啲牛肉，準備咗啲醬料，最緊要就係我呢個粉。今次咧我係再做多咗啲啦，同埋有過篩嘅，所以佢滑好多啊。咁做出嚟嘅皮當然就滑啲啦，冇嗰啲粉粒啊，但係中間都係有個窿嘅，咁冇辦法啦，睇下包唔包到。咁睇下呢一位先生示範啦，佢好似包太多肉喎，等我遞啲菜俾佢先。包係包到嘅，不過咧佢真係包得太多料，所以咧只能夠即係求其咁包住咯。我哋再做多一次，包少啲料先。都包得幾好啊！等我親自示範下，係咪包得好好呢？我覺得佢食落去咧都幾煙韌㗎喎，同埋啲皮咧都唔係話太厚。咁我今日咧就一路整一路包一路食，就當係一家人聯誼一齊玩下咁啦。咁其實都可以係整定一笪皮嘅，咁佢搭埋一齊咧係唔會黐住嘅，係 OK 嘅。
咁啊整到最後尾咧都冇辦法啦，嗰啲係吸唔到上嚟㗎，咁就可以直接將佢倒落去呢一個薄餅機上邊咯。咁塊皮咧就當然會係厚啲啦，咁就唔同嘅食法咯。咁琴日就做完一個我嚟包餸食嘅薄餅啦，咁今日咧就想做一啲甜品嘅，即係 pancake 啊。咁我喺網上邊咧就揾咗一個配方，咁就係40克嘅糖啦，就加2隻蛋打勻佢，再加1湯羹嘅吉士粉，再加85克嘅麵粉。攪勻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倒250毫升嘅奶，跟住咧就加25克溶咗嘅牛油啊。咁睇嚟呢個粉漿就比較稀嘅，不過我哋都試下啦，因為本身網上面個配方就係咁噶啦。咁我今次因為做 pancake 甜品啊嘛，咁我就想喺上面加啲牛油，咁我求其攞嚿牛油一搽上去，哇，滋滋聲啊，好犀利啊！咁都夠熱噶啦，我哋試下先。但係點解一啲都冇吸到上嚟嘅？係咪我搽得太多油咧？我整走少少油佢先，再嚟多一次啊！咦？但係都係唔得噶。但係睇真啲，其實個粉漿咧係已經有一嚿嚿嘅粉團噶啦。咁但係都上唔到個薄餅機咯。咁我琴日就係100克嘅麵粉就要150毫升嘅水啊嘛，咁我今日加咗250毫升嘅牛奶啦，咁所以咧我呢度就要加翻大概83克嘅麵粉，咁我加落去睇下先。我抹翻乾淨個薄板機先，我哋再嚟多次啊！咁而家個粉漿睇落去咧就係結身少少嘅，哇！成功啦今次，不過咧中間咧都有個窿嘅，咁所以咧每次都係要補翻個窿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之後我哋搽啲 cream 咧，咁可能佢就會流出嚟咯。咁所以我每次都要即係補一補個窿啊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其中一個缺點咯，每次都要補一補個窿啊。咁另外一個缺點咧，就係當個粉漿咧用得差唔多所剩無幾嘅時候，你係要好大力咁壓個薄餅機落去噶嘛。咁啊壓嘅時候攞翻上嚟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少少即係整到個邊嘅。咁嗰個薄餅機咧係會污糟嘅。我覺得呢個都避免唔到㗎。咁都係啦，到最後咧，其實嗰啲粉漿咧都係唔夠嘅時候咧，就咁直接倒落去個薄餅機上面咯。咁我今日咧整咗個怪獸型，咁呢個怪獸型咧食落去嘅味道都 OK 嘅，不過我覺得就可以甜翻少少咯。我覺得而家味道咧就偏淡咗少少。咁好啦，薄餅就整好晒，又切咗啲香蕉啦，同埋士多啤梨，仲打好啲 cream。跟住我就梗係要整個士多啤梨同埋香蕉 pancake 啦。咁講明先，我唔係一個專業人士啦，比業餘更業餘啊，所以咧我都係就咁搽啲 cream 上去，跟住就放啲士多啤梨同埋香蕉包住佢嘅啫。咁如果旁邊覺得包唔實，我就再搽啲 cream 上去咯。因為都仲要雪一雪佢嘛，咁所以我就將個 pancake 咧就用保鮮紙包住，咁雪一雪佢。食完晚飯係時候食甜品啊！攞翻個 pancake 出嚟先，咁我切開睇下，都幾靚喎。個皮咧就唔算太厚嘅，哇！第一次做都覺得係 OK 喎，都要讚下自己，都幾好食啊！咁如果你中意食薄餅咧，其實呢部機咧就真係買得過嘅。我遲啲咧都會用佢嚟試下做呢個千層蛋糕啊！咁今日個實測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想睇翻我上次淘寶嘅時候買咗啲咩咧？咁就可以睇下呢條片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